休嘅呢樣嘢。今次翻嚟就開心啦嚇，見到即係起碼威哥同阿富哥佢哋個個都安排好晒，有好多豆腐湯。係啦，見到人頭髮白啊，真係一次比一次少啊！我梗係多過佢啦，我覺得個個都好上下啦，一次比一次人少啊，下次仲少啲人，真係有新嘢做。啲頭髮想玩嘅，都係最緊要個個健康咯，真係最開心啲。仔咁型仔嘅健康，又可以。幾時退休啊？點解問呢樣嘢啊？退休就希望聽日啦。退緊休啦，退咗休啦。退休退緊啦，幫我復出咁樣啫嘛。仔關馬騮嘅。好，食埋啦。咁係做咩㗎？而家我都有參加有線電視。咩話？有線電視。你做乜嘢啦？我想問你呢個問題。我真係退咗休啦嘛。我想問你，咁就咁樣喺屋企度啦。屋企有老細嚟㗎嘛，老細洗嗰個啊，老細都唔做，老細都唔做，你咪如果唔係翻報紙㗎嘛，10年前翻嚟啦，上次見到佢翻嚟啦。咁你之前嗰陣時咧喺度咧，都做嘢啊，都有去澳洲㗎，有啲有，即係好似係唔係好似係做啦，講真做咩話咧？裝修佬都有做。唔係你而家係咯，咁你而家即係都係長時間喺香港做咩啊？仲喺呢個我哋年代仲有邊個嗰啲所謂高層仲喺度啊？頭先咪講起阿大方哥咯，大方哥而家做到最大個，楊大方啊，做到最高層咧，做到咁大啊，即係楊大方大做眼鏡咁啫嘛，做眼鏡大佬都喺度啦。咩啊？而家叫咩？哇！而家叫你老細都係。